好啦，好耐冇拍片，咁就快早翻去香港就其實砌咗好 F90嘅，跟住一號機就爛，RX181就爛尾就爭住先啊都係。咁今日大約就講兩個進度啦，Unicorns 殺肉玩法就用咗 Narrative 送嗰隻灰色 frame 咧，就塞咗落去。咁我買咗 Unicorn FA 版同埋 OVA 版啦，咁就玩乾坤大挪移咁樣就，而家暫時呢個係乾坤大挪移啦。總之就即係綠色嗰個 Cycle Frame 就捐俾 Narrative 個粉紅色 Frame 就捐俾 Unicorn，咁玩法。跟住總之就砌一個獨角獸版。呢個鳥籠就深圳 Gundam Base 買嘅，就即係借屍還魂咁樣儲埋一齊啦。咁就暫時進度咁樣，即係 FA 就塞3個盾嘅啫，咁就所以但係佢成留咗位咧就4個盾。咁你就睇到啦，呢個咧就舊 frame，呢個有紋嘅，呢個紋嘅咧就新 frame 嚟嘅。咁其實完美砌落去，即係砌翻落去 Unicorn 嗰度嘅，即係跟住 FA Unicorn 咁樣又有兩支格林炮，麥林炮就左手用右手用，咁就完美就擺咗落去呢個位。呢個咧就又係 FA Unicorn 嘅火箭炮嘅，咁就冇手柄嘅。咁呢兩個位本嚟插其他嘢嘅，咁就你睇上先知㗎啦。咁就同埋多呢支榴彈炮定當準星定乜嘢咯，我唔知即係 Norwise 即係咁，但係又可以咁完美擺喺度咧，就好似好大陣仗咁。但係我就爭個頭啦，爭嗰隻手未搞，咁就暫時唔開呢個，有可能呢個就連埋 Cycle Frame 一齊開，即係兩隻獨角獸兩種形態開啦。跟住我又買咗個 Narrative 啦，咁就即係你唔介意嗰個 frame 係即係舊版咧，其實可以咩嘅，就可以用翻去咩嘅，用翻落去嘅。佢人都放灰色咧，即係你跟住剪嘅就冇問題。跟住又係啦，即係作為少數最近嘅 MG 咧，我唔知睇唔睇到啦。總之即係佢嗰啲貼紙係靚啲嘅。跟住重點啦，我又買咗個 MG New， 跟住呢個噴水件就係 RG New 嘅 P Bandai 嘅，但係其實真係之前佢出嗰啲係唔係 P Bandai，即係就咁通反嗰啲嘢嚟嘅，咁就可以咁塞落去嘅，你塞落去做一個炮嘅。但係我唔中意佢咁樣就咁條柄咁，可能要買副廠咯，即係買大陸廠嗰啲，就中間攝條粉紅色嘅紙皮定膠咁樣就攝住，可能就靚啲嘅。咁但係就咁樣啦。但係點解咁買咧？就係咧，就係可以咁玩。等我升起佢先啊！就係可以咁玩啊！即係佢個扣咧係完全可以扣到個 fin funnel 嘅，咁就扣兩邊咁樣，即係跟冧即係 side F 咁樣嗰款都可以做到嘅。咁就暫時未砌晒呢個暫時進度咁啦，同埋之前即係點解放棄咗拍低一排咧？就因為磨壞咗個件，呢個位就磨壞咗嘅，所以其實同設定圖唔係好似嘅。
咁同埋即係呢個係好後期嘅 MG 啦，即係尾二啊，最新係00嗰隻機我都唔記得，我睇咗動畫都唔記得咗點樣啦。咁但係即係特色就係全內骨架，即係依個我自己油啦，又係啲特有嘅手殘專登油顏色啦，全內骨架，跟住隻腳呢，你都睇到係可以有少少擺動嘅，咁就依隻腰呢，都可以咁嘅樣嘅，即係但係因為佢係有個實戰機，將個 hip 個位就塞咗喺度啦，手腳呢，又可以咁拉出嚟嘅，即係跟住我已經換咗個 frame 就要咁嘅色啦。但係就嗱，暫時整到係咁樣，咁就好可惜呢 MG 個 fin funnel 可以攞嚟用啦，即眼又貼尾咗，好煩。但我由跟 marker 啊 metal green 嗰種嘅就始終都發唔到光佢，貼翻佢嗰張色卡，你睇佢張色卡係靚好多嘅，呢個都係靚，又係尾呢個跌出嚟啦又，我咁樣搞啦就，但係呢，總之就反光佢貼真係靚啲嘅。咁就好可惜呢，呢個係跟住 MG New 嗰個支架啦。咁我懷疑其實即係唔知 RG 先出先定 MG 出先啦。咁就其實佢兩個嘅出嘅嘢好似嘅，咁但係就呢個架呢，就淨係用到喺 New 嗰度，就用唔到喺呢個度。呢個呢，如果你用骨架呢，就呢度插屎忽嘅，即係用個 SMB 插屎忽嘅。咁樣咁就冇得搞啦，即係呢個插背脊嘅，咁就做唔到呢啲周圍飛咁樣嘅 effect 啦，咁就要買 SMB 就殺肉殺翻之前 RG。即係一物二用啊！即係我嫌用 RG 就呢啲 Final Effect，二來顏色唔同啦，顏色唔似啦，即係唔係黃色啦。二來就太大支啦，反而 MG 呢個比例反而好少少。咁但係用唔到呢個架嘅時候就淨買 SMB，咁就可能下套片呢，就拍。我砌翻晒所有 frame 嘅效果啦。咁我仲開咗爛尾咧，就未搞晒咧，就4.5號機就古董好多啦。雖然其實同 Unicorn 唔係差多年嘅啫，Unicorn 好似09年，跟住4.5號機好似02年到，即係 MG 嘅發展係好即係咁啦，總之。咁暫時拍咗咁多，就揾日再見。